好睇，好短咧。同阿譚詠麟握手咩感覺？我好，係啦，咩感覺？我仲未洗手。洗手啊嘛？唔使，唔使。唔使。我見到佢我都啱啱笑想扮佢嘅。有冇硬咗啊？硬晒。你出個 IG story 話同阿 Ellen 咧握完手之後嘅個感受。你幫我出。掂到譚詠麟啦，我以後唔洗手噶啦，唔好掂我啊！係好正，我第一次見佢，好緊張。係咯。啱啱緊張到咧，因為我排嗰陣時咧係冇霧嘅個地下，我望唔到地下，我唔知行幾多級先到。死啦！好驚啊！好驚撲親。咁你係咪臨時決定唱呢首歌嗰日？尋晚先俾我嘅。見格仔真係。本身係唱我自己首歌嘅，佢話感激咁啊，之後就話不如你唱譚詠麟首歌感激。見格仔真係咪你自己㗎？嚇？你問佢嘛？見格仔衫係咪你自己㗎？唔係嘅。唔係喺台下見到佢有冇影相？今朝見咗咯，但係就我唔敢。但係你咁快換咗衫嘅？因為太多人同佢影啊。你遊戲之間咁快換咗衫嘅？係啊，好快。係啦，啱啱爭啲仲要行樓梯上去嘅，爭啲趕唔切啦。但係你格仔衫條褲就係西裝嗰條。西裝嗰條嚟嘅。喂，你着藍色好睇啊！係啊，佢俾嘅。佢最中意藍色㗎。係啊。係，真係。睇車。唔着仲好睇。我拎話自己唔着最好睇。話呢個有關我事。要問阿傑先知啦。學下古卓雲 DV。唔好啦，講下。見啲人㗎。唔好啦。見啦。要粗，係，唔係好亂啊！我哋影相。